有蒸嘅雞蛋。咩叫有蒸咧？嗱，今日去咗邊呢？咁由於我超市系列咧就非常之受歡迎，咁所以今日咧去咗全日本最高級嘅超級市場，就係我後邊呢間。而家入去睇下佢究竟有啲乜嘢咁巴閉先。呢個唔講得少啦，9000 yen 啊，大佬！呢個芒果都出地味，睇下係萬幾人啊，係萬幾蚊啊！喂，呢粒茄子真係未見過喎，成個波咁樣，599 yen。不過呢堆嘢貴還貴啦，咁啊睇得出個質素係完全係唔同嘅。即係如果你要買啲高級嘢送俾 friend 啊，靚仔仔體面啲咧，咁呢間超市已經啱你啦。3塊 sukiyaki 1989 yen。嗱，平時出邊一超級市場咧就好少見到啲咁厚嘅牛扒嘅，咁啊佢食材真係特別啲嘅。呢嚿成為3029 yen，有蒸嘅雞蛋。咩叫有蒸咧？399 yen。呢個茶都係自家品牌，好特別喎個包裝，好似沐浴露咁樣，699 yen。好想買支茶飲下啫，400幾 yen，真係買唔起大佬。咁但係都係咁講啦，呢間高級嘢嚟噶嘛，同埋呢度咧係富人區嚟嘅。連鯨魚肉都有得買啊，601 yen。呢個蛋糕仔係佢哋自家品牌推出嘅，好似都好出名，買一嚿試下先，200 yen。仲有呢個都係佢哋自家品牌嘅牛奶，記得呢個粒頭啊，又係無添加嘅純牛奶。呢個又唔貴喎，279 yen啫。呢個係鯨魚嘅咩部位咧？成片紅腸咁樣。有冇觀眾可以話俾我知呢個係咩嚟？我決定買起呢粒鯨魚肉，望落去好似牛肉咁樣樣，翻去睇下好唔好食先。今日買完走啦，咁總括嚟講咧，其實係有少少貴嘅，咁但係的確咧係有好多特別嘅食材你係出面揾唔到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想買一啲特別高級嘅嘢，可能送俾朋友或者自己食都好啦，咁買嚟呢度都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下條片再見咯，拜拜。不及待即刻試下呢個鯨魚先，好似肥牛咁樣嘅喎。鯨魚刺身有幾啦好食喎。